其實有咩特點咧？呢個系列嘅產品，我哋嘅產品用一條 HDMI 線，將佢同個電視駁起咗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利用電視嘅 remote control 控制我哋呢一個嘅 V 系列。你用個 remote control 可以控制佢嘅大細聲啦。咁而你熄咗電視咧，咁佢本身亦都可以我哋嘅 V 系列咧就會直接入咗個 standby mode。咁 V38咧，其實佢有啲咩嘢喺度咧？佢有一對 V38嘅喇叭，咁係一個超薄嘅喇叭。咁另外第二樣嘢係一個呢個產品嘅心臟嘅零件咧，就係呢個 activation module。咁呢個其實咧係一個超薄嘅一個，你可以講係一個功放啦。咁但係實際上嚟講咧，其實你除咗你見到出邊啲 ABM 一大嚿攞拎都拎唔起嘅，咁其實呢個咧做晒所有即係應該要做嘅嘢。咁我哋又用咗T 系列嘅我哋其實專利嘅薄單元設計啦。其實你可以見到呢一度，即係雖然佢好薄，但係咧其實所有一個正常厚身喇叭應該要有嘅零件，全部都有喺度，唔係假嘅。其實我哋仲有兩個產品，一個就係 V78，一個就係 V720。咁佢哋有咩唔同咧 ？V78 咧就係將所有嘅喇叭同埋個 activation module 入邊嘅電子零件咧裝喺一條巴上高。咁而720咧就再多少少嘢，就係有配備埋一個wireless 嘅 subwoofer。咁而家嘅接駁方式咧都係冇什麼特別嘢㗎啦，全部都係 HDMI 直上電視，而用 audio return HDMI 落翻個3巴，咁而個 woofer 咧用無線嘅技術去發射同接收。咁我哋聽一聽，睇下佢 internal 嘅聲係咩音效先啦。聽咗好少嘅時間，即係大家可以感受下一個原裝嘅電視嘅聲，原來個聲就係好似咁差嘅。拉個小提琴都好似未 tune 好聲咁樣嘅，諗住個嘴咁唱歌嘅。咁如果我哋同樣地將 audio return 掉翻落去之後，咁喺個3巴有咩聲咧？我哋可以又聽一聽。係咪好大㗎？頭先個聲只不過就係利用本身 HDMI 同電視應該有個 function 俾大家，而我哋就透過佢用 CEC 嘅技術同 audio return 嘅技術，用一個遙控就可以 synchronize 晒所有嘅嘢，都係用翻你電視機個遙控去處理晒啦。頭先其實呢個 game 可能大家都有玩過嘅，生化危機有冇玩過？咁你其實咧，我哋去到而家 pause 咗個位之後咧，就有一小段我哋覺得有少少音效可以試嘅，咁你可以開始㗎啦。你而家應該要出翻去。一開頭嚟嘅冇玩佢嚟嘅，係救佢，你救佢。好啦，唔該晒 Chris 嘅示範。多謝晒 Chris，搞死咗佢。哎呀，好啦，停止。係啦，咁其實我哋都想，即係其實成個 demo 我哋想模擬翻，其實你屋企你可能唔想好煩去 set 一紮嘢，咁但係你又希望你起碼睇戲有翻睇戲嘅
戲嘅感覺，聽歌起碼嗰個樂器啊人聲係清晰嘅。而你玩普通遊戲嘅時候，你都希望你唔好浪費咗本身嗰隻 game 本身可以帶俾你嘅音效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就做咗呢3個 demo 去 show V Series 佢嗰個方便易用性同埋嗰個簡單接駁嘅方面。咁其實個 demo 就大概今日係咁多啦。咁如果你有其他嘅 Q&A 咧，亦都可以問翻我哋嘅同事，同埋嚟緊model 亦都可以同大家喺同產品影下相嘅。